Hello，我今日嚟咗吉隆坡啊，快閃48個鐘啊！咁啊，第一站嚟咗黑風洞，哇，好靚喎呢度！哇！呢度咧有272級樓梯，我而家就要行上個頂度挑戰佢啦。行咗一半啦 ，OK， 冇喘氣，頂得順。不過啱啱肺炎完咧，個肺爭啲。我上到頂啦，你睇下幾高。跟住呢度係咁樣，呢個就係黑風洞啦。我哋就入個洞裏邊啦。佢經過一個好大嘅山窿咧，跟住仲有樓梯，跟住再好似世外桃源咁。係啦，上到嚟再影個靚啲嘅窿咯。哇，個窿幾靚！嗱，佢就不停咁樣滴水咯，一定要嚟啊！影啲滴雨。我而家就行翻落去，你睇下啲石。佢咧全部係啲雨水咧導致到有啲咁靚嘅自然現象咯，好靚啊！呢度真係，不過我就行到濕晒啦，今日着翻花衫，襯翻呢個馬來西亞造型。